呢班開路先鋒以血肉之軀勇闖高峰，冇佢哋，我哋根本就冇可能完成任務。每一位登山英雄背後都有佢哋嘅血汗辛酸。自從踏足偏遠嘅山區之後，我哋棄絕都市嘅文明，每朝出發都只係踩單車或者用腳行。當然，亦有人選擇騎馬，但係就已經失去意義。我哋沿途所見都係啲稀疏嘅村落，大部分人跡罕至。要喺啲咁險峻嘅山路運送物資係非常之困難。尼泊爾山區嘅資源咧好缺乏嘅，佢哋唯一亦都最寶貴嘅資源咧就係啲木材同埋石頭嘅。但係負責買石頭同埋木材嘅全部都係婦孺。至於山區啲男人呢，一係就喺旅館做嘢，一係就成為挑夫。能夠做一個挑夫係尼泊爾人嘅光榮。I can cook. I cooking rice. I'm going to singing, yeah. बसन्तको पालुवा पाखा हरियो कलेजोमा देशको माया भरियो हे चाँदी झै टल्काने हिमाला I can dance. I'm 17 years old. I'm young. I'm handsome. I can massage. Come here. Thank you. Oh, yamete. 呢班挑夫嘅工作名義上係擔擔抬抬，但係實際上佢哋要喺山上全力照顧我哋，咁所以必須要18般武藝件件皆精。不論係煮翻兩味，甚至乎係通訊急救，佢哋都一手包辦。喺我哋隊中，仲有一位傳說中嘅登山英雄，佢就係被譽為雪中之虎嘅雪巴族人。佢哋係聚居喺3000米以上嘅高山上，係挑夫之中嘅精英。幾乎每一隊喜馬拉雅山嘅探險隊都有佢哋份。Have you been to the mountain Everest? Yes. What is the altitude? Just south coast 8,000 meters. 8,000. Yes. And didn't go to the summit. Because I go to summit, but that time so no good weather. There's a bad weather, so that I forget in the summit and come down all the road. Is it a difficult trip? No, not so difficult. 如果冇呢班挑夫幫忙，我哋根本就冇可能踏足山區，而佢哋要嘅只不過係微不足道嘅報酬。How much money you earn one day? One day to put $10. $10 US dollar one day. Yes, yeah. 65 kilometers. Yes. So how many days you have to walk? 2 days. 2 days. Yes. Your pace. Yes. Oh, incredible. Yes. 佢哋經常長途跋涉，但係腳上只係得一對拖鞋，即使上山一樣如是。佢哋善良嘅性格同和藹可親嘅笑容，贏得我哋嘅信賴。有啲隊員甚至同佢哋成為莫逆之交。David 就係其中一個。佢天生一副孩子臉，大人細路都樂於同佢親近。咁但係事實上，佢係一位年紀頗為成熟嘅男子。keep 住心境開朗啲啦，成日覺得自己好細個。
你覺得自己似幾歲？即係我爸爸曾經咧就咁樣話過我嘅，睇我差唔多廿幾歲嗰年，咁佢話你個衰仔揾個鑊霎你都唔熟啦咁，咁一路到而家我樣都係咁。即係可能60歲都係咁樣。可能係啊。佢經常笑面迎人，有時會俾人誤會佢係遊戲人間，但係其實佢對好多嘢都可以一笑置之，唯獨一提到單車佢就非常認真。你見到我哋玩到有時覺得好危險啦，咁啊你要全部集中精神去玩，咁你變咗可以將啲唔想諗啲嘢啊，咁可以即係喺嗰時候忘記咗佢咁樣。正因為 David 一上單車就絕不欺場，所以佢經常一馬當先為大家探路。不過即使有佢打頭陣，大家依然要打醒12分精神。因為經過4日嘅行程，我哋已經爬升到2700幾米，開始踏足雪地。咁加上小雪初晴，崖邊薄冰處處，一唔小心好易滑落萬丈河川。嗱，嚟到海拔2700米咧，我哋終於到達雪線啦。咁啊嚟到雪線咧，我哋嘅拐杖由1條變咗2條，係我嚟滑雪用嘅。如果真係可以滑雪就認真好玩，但係一路上去都係積雪山路，要踩單車上路係非常困難嘅。咁所以我哋開始追得上單車隊嘅步伐。終於到咗3000米啦，仲有2400米咧就去到我哋嘅目的地啦，繼續上路。3000米即係1萬英尺高空，空氣相對稀薄，氣壓亦越嚟越低。咁好彩，我哋經過幾日嚟喺山上嘅地獄式訓練，身體可以漸漸適應。但係實際冇人知道高山症會幾時發作，咁因此每一個人都小心翼翼。啱啱有條單車可以上到嘅，踩到啊，踩唔到反而好，抬下反而慢，踩到一谷，哇！即刻啲心跳跳到，唔好咁啲黑。係啊，即刻停低先，慢慢推。有咩俾你？梗係唔跳啦，我驚高山症。為咗防止喺高山發生意外，我哋喺呢個高度開始出動所有裝備。之但係意外總會發生。咩事咩事？阿鐘，你就係炒車喎，你唔認都唔認得啦。咁攞2隻手個頭喺度，呢個頭，你伸隻腳，嗱呢個螺友嚟嘅，瞓咗落去。可唔可以案件重演啊？嗱，炒車啦，慢動作跌落去，跌翻次咁啦。嗱，我哋喺度吸嘅。係。呢個位置吸，先頭吸得好英嘅喎，一吸到呢度，就成個人飛落去，係嗱跌翻住喺腳呢度，係跟住就跌，哎呀，咁樣啊就係，係咪好慘啊？慘，好好玩嘅，好玩係嘛？係啊，再嚟多次啊！唔使擔心啊，呢度落去都係1萬尺度啫。唔係喎，你想睇多次嗱，後面嚟緊啦又。嗱，睇住看車嚟啦！個個都係呢個位嘅，呢個快叫彎，轉彎啊嘛，轉彎就死嘅。你阻鬼住我！你睇下做乜嘢？搬落去啊！係啊！我冇機打帶嚟啊嘛，入晒雪啊！咦，佢冇雙手啊？有，機打冇。佢哋雖然笑笑口好似好好玩，但係冰雪入腳就唔講得笑啦。如果凍傷就大件事。玩我！
你兩條友真係激死！唉。呼籲嘅説話咧，我唔想講咁多。我而家付出嘅咧，就係我誠意同我體能。希望大家打以下呢個電話，捐多啲錢啦。